為咗呢一串嘢啊，我專門開到幾百公里嘅車。以前咧冇咩機會嚟鬱蘭，但係咧為咗呢個正氣角，我終於嚟到鬱蘭。人哋你話食到飽，但係咧食黃皮係越食越餓嘅。關鍵係呢種唔使套核嘅呢種過癮啊！過癮。冇核黃皮，冇核黃皮就呢個浸㗎係嘛？係啊，專業浸。而家係咪最靚嘅時候啊？哦，係最成熟，你睇隻隻都金黃色嘅。哇，特別大粒過呢種。係喎。而且裏邊冇核嘅。係精挑細選啊！哦。我哋啲直接係坐樹上摘嚟放入嘴㗎啦。即係啲毛都唔理嘅喎。唔理㗎，冇公害㗎，誒啲皮先。唔搣皮。唔搣皮啊！個皮回甘㗎，你食到最後。食咗40幾年嘅黃皮，以前一直係食皮唔食皮嘅。啊！我哋呢度有3種普遍嘅黃皮，仲有一個雞心黃皮。呢雞心黃皮，即係佢嘅形狀似雞心。係啊，外公似龜心。呢種係有核嘅。有核嘅酸甜，但係佢所有黃皮味呢個黃皮味最濃嘅。都係直接食㗎，我哋都係咁㗎。係咪味道唔同啊？係呢個黃皮味好濃。呢個阿冰糖黃皮咧，佢係純甜嘅。呢個細粒少少。呢個係雞心冰糖。呢個好甜啊！呢個好甜啊！係，假如先食呢個，再食過兩個咧，嗰兩個冇味道啦。會覺得好酸，食嗰兩個先啦。呢個就大冰，佢冇渣嘅，但係望到佢係有纖維感。呢個大粒，晶瑩剔透噶嘛。係嘛？哇！咁係冰糖嚟㗎。人哋咧就話呢個肚餓食荔枝，飽咗先食黃皮嘅喎，係嘛？點解咧？越食越餓啊嘛，酸㗎嘛。越食越餓。係啊。原來係咁。一陣我哋就果園睇睇，到底無核嘅黃皮嗰棵樹係點嘅？仲有嗰棵母樹，超過100年嗰棵母樹，我都想去睇下。越食越餓嘅，所以咧食黃皮要飽嘅時候先嚟食。嚟而家世界黃皮公園睇下啲黃皮樹嘅種植係點㗎？呢啲靚黃皮路燈，漫山遍野黃皮樹，樹上嘅全部係黃皮啊！而家上山啦。拉咗出嚟啦，我哋要落去下邊係嘛？全部喺呢啲半山腰度嘅，到啦，都係一批批去分開摘，睇邊啲係鮮熟嘅，有啲冇及時摘嘅，有啲爛啦。即係呢啲咁嘅果，摘得嚟食嘅係嘛？好甜㗎，啱食咗，食得㗎。所以佢話呢隻啱嗰隻人話呢個富二代啊嘛係嘛？好甜啊！有冇人嚟包樹㗎？唔得閒包樹啊！唔得閒同佢搞好啊！平時你哋點樣施肥咧？水肥啊！水肥係啊，液體肥。其實黃皮佢本身呢個病蟲害多唔多㗎？唔多啊！唔多啊！即係都唔。主要就係個果形啫嘛。果形。係。哇！呢粒大粒到，哇！鵪鶉蛋都冇咁大粒啊！真正識食黃皮嘅朋友咧，係連皮食嘅。好正，好正！嚟啊，表演過啊，睇住咯啊！再嚟一次，死咯！爆爆啊，彈出嚟噶！一般咧摘果都係早上摘嘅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完全就係為咗嚟呢個體驗下呢個樂趣嚇。咁而家我哋又再去拜訪一下所有嘅無核黃皮嘅老祖宗，黃皮街。一粒水果就帶動一個地方嘅經濟啊！關鍵係人哋種得好。最早咧呢個地方叫西陵苑，因為同青海嘅西陵同名，所以後邊改成咗鬱蘭苑。我哋成個苑啊，鬱蘭苑嘅無核黃皮都係喺呢兩棵母樹間接出去。百年老樹，呢兩棵。哦，我以為好高嘅添。唔係，佢收剪㗎，佢唔俾佢太高啊。哦，即係呢個無核黃皮係呢度天然品種嚟㗎。係啊。自然生長演變而成嘅，唔係話咩高科技啊之類嗰啲嘅。所以有句話呢個黃皮咧邊度都可以種，但係無核嘅呢隻咧出咗呢個村係嘛？係。或者講出咗呢個鎮就種唔到啦。係，出到我哋鬱蘭苑種出嚟嘅果實都冇咁好食啊，都冇咁甜。出到外邊係種出嚟有核㗎啦。係啊。所以人哋話呢個黃皮全身都係寶係嘛？係啊。皮啊、肉啊、核啊，包括葉仔啊。